大匪係想，即係其實大匪係想接埋，即係接埋成個生活王國啊，跟住嗰啲咩社企雞棚啊，嗰啲即係同埋嗰啲另外一個計劃嘅就係即係5000蚊、8000蚊即係12,000蚊一年，就同啲小店去宣傳嗰唔知乜撚嘢計劃啦，即係又去呃鳩人啦，但係又冇人落搭啦，個個都好醒啦咁樣，即係其實佢都係即係佢都係全部嘢係運作唔到，其實所有嘢已經運作唔到。其實大匪一早已經係即係早幾個月已經係唔想做㗎啦。即係我收翻嚟消息係幾個月之前就已經係即係唔想做㗎啦，已經即係已經係唔想去運作㗎啦，已經係想就話所有嘅嘢唔做啦。嗱，即係你譬如你可樂婆你想繼續做嘅，咪咁啊嗰個雞棚社企雞棚，你繼續溫啦，溫得到啊溫啦，係啦，你呃到人嘅，你分啲錢俾我啦，咁樣係嘛？跟住嗰個生活王國，磨撚咗佢啦，磨撚咗啦，唔好撚做啦。咁你冇毛忽忽係啦，冇毛忽忽，如果你即係你都仲賣到你嗰啲咁嘅嗰啲咁嘅爛鳩貨尾嘅，咁啊你賣啦，俾你賣啦，係啦，我大匪自己，我病埋喺企度。係啦，我病埋喺企度，我自己做呢個網台，係啦，一個月揾到2萬就2萬，3萬就3萬啦咁樣，即係諗住咁樣。但係嗱，因為呢個咁嘅冇毛忽忽，冇毛忽忽阿盧比娜咧係阿大匪嘅大債主嚟嘅。即係阿冇毛忽忽我哋收翻嚟先係咩咧？就阿冇毛忽忽咧就係斷斷續續咁借下咧，其實都借咗超過50萬俾阿大匪㗎啦。而且喺阿大匪度係即係工作咗好多年，係冇出過糧俾佢嘅，即係冇出過錢俾佢嘅。如果計埋啲糧計埋一成咧，即係可能都接近即係冇100都幾十㗎啦，都係嘛？咁啊完全冇錢還嘅嗱，而亦都係嗰啲咁嘅所謂嘅保健產品咧，就係阿冇毛忽忽投資嘅嗱，即係而家新嗰批啊嗱，即係而家新嗰批保健產品。即係我唔知有乜撚嘢藥啦，咩縮骨藥啊，定係咩雞眼藥啊，定唔知咩保健產品啦？就係阿冇毛忽忽去投資嘅。好啦，咁即係話所以阿冇毛忽忽係夾阿大匪，係唔俾佢，即係唔俾佢去接咗間公司去，因為你接咗間公司，佢哋冇窗口對外，而你大匪又爭過咁多錢，你又冇得還係嘛？雖然阿陳大文話。係阿大匪係即係呢個咁嘅即係錢債肉償係嘛？即係已經係補償咗好多肉體上嘅滿足俾阿冇毛忽忽㗎啦。嗱，呢個陳大文講㗎咋，即係嗱我證實唔到嘅，我證實唔到嘅，即係陳大文咁講啦，即係其實大匪啊已經啊即係嗱陳大文㗎嗱呢個陳大文嘅版本嚟㗎，阿大匪已經好撚慷慨㗎啦，已經2個女人撲佢去臭街，2個女人都係廢柴嚟嘅。2個女人都淨係識得幫阿大匪蝕錢，蝕咗阿大匪好撚多錢。阿大匪都冇撚怨過啊！阿大匪都自己近啊，都繼續幫呢2個女人啊，為乜撚嘢啊？就係因為呢2個女人幫過阿大匪，阿大匪念舊係嘛？念舊就因為喺大匪最困難嘅時候，呢2個女人泵個水俾阿大匪，大匪念舊，但係呢2個女人得寸進尺。係咁不停屌你，以為自己好撚好計，屌你諗啲嘢出嚟，全撚部都要阿大匪蝕錢嘅。如果唔係，大匪唔使搞到今時今日咁樣，就因為呢2個女人成日諗埋啲屎橋出嚟，係嘛？成日諗成日咩入埋啲嗰啲咩爛鳩貨嘛，又唔撚識入貨，係嘛？又唔撚識入貨，成日以為自己好撚醒，又諗埋啲爛鳩貨，全部都唔撚賣得，全部都蝕錢嘅。大匪就係俾呢2個女人害撚死嗱，呢個陳大文嘅版本啦，嗱咁係咪事實我唔知啦，嗱，只不過就我哋聽到阿陳大文嘅版本，我照講一次啦。好啦，咁而阿大匪嗰個處境就係話，而家大匪就係俾呢2個所謂女人啦，就夾住，就係話唔好接間公司，因為接咗間公司咧就散㗎啦，成嚿嘢散㗎啦嗱，因為而家起碼你嗰個咁嘅社企雞棚啦，雖然都好渺茫㗎啦，好渺茫。最主要係因為阿大匪已經冇嗰個號召嘅能力，已經冇能力去號召人哋去捐錢，亦都即係話大匪冇嗰個籌錢嘅能力。好啦，你冇籌錢能力，咁你嗰個社企雞棚，你不停你係借殼去非法籌款，嗱你不停借殼去非法籌款，其實你係籌唔到幾多㗎，嗱咪做咗俾你睇咯，係嘛？一次600，另外一次5000幾，係嘛？呢個已經係好盡嘅數嚟㗎啦，即係大匪個號召力就係籌到600蚊咯。就係籌到咩咯5000幾咯2次係嘛咁啊呢個就係阿大匪嗰個號召力啦而家，因為
阿大肥個朵已經臭撚晒，呢個最重要係大肥個朵臭撚晒啊嘛！就係以前嗱，即係以前阿大肥仲可以扮聖人啊，話扮有愛心啊，扮係有情有義啊咁樣嘛。但係自從陳大雲出現咗之後，係嘛，將個大肥呢個招牌打撚爛咗啊嘛。